嚟到呢間公司點啊？係難唔到我啦，訪問啫嘛。我知係難你唔到，不過今次你哋嘅調查對象只係一間公司，要研發新食品，講緊嘅係要照顧一個族群，甚至係一個年齡層。做調查做幾年都做唔完啊！避開。你 OT 嘅時候會唔會肚餓食宵夜？絕對會啦！多數食啲咩？呢啲就係長期喺呢個 office 台頭啦、舉藥啦呢啲啦。佢藥係屙屎喎，真係。喂，人哋屙乜關你鬼事咩？哇！我見到明星啊！喂，專業啲啦，又唔係見到 Era。通常 OT 嘅時候食啲咩做宵夜咧？杯麵咯，即食麵，一定係食即食麵，因為方便簡單快捷。我哋會研發一啲新嘅口味，你會想食啲咩咧？想食啲辣啲嘅嘢提神啦。哇，好落味！我想食鮑魚。我覺得如果能夠有呢個咧花膠鮑魚雞嘅湯麵咧，就健康好多咯。花膠鮑魚雞湯麵。哇！好好食啊！係真係有菠蘿包嘅精髓喺入邊，嗰個碎碎真係好緊要，我覺得。係如果冇咗個碎碎咧，真係冇咗嗰個精華。係啊，咁就變咗係餐包味嘅麵咁啊，冇咁吸引啦，係啦。哇，正喎！因為佢係有啲甜甜地，同埋有啲清新嘅感覺咯，即係呢個麵。同埋咧，即係 inspire 到我咧，所有麵都可以加個牛油落去，會比較。哇！試食就極度好味啦，因為佢嗰個湯底咧係同個味咧好入味啊，同埋食到原來麵咧係呢一個質感咧先係叫最好味，同埋佢啱啱諗咧，即係食得嚟咧有脆脆地個感覺咧，口感正啊，色香味俱全，聞出嚟開心。咁我而家就諗住整呢個片皮鴨味嘅即食麵啦，因為整嘢食呢啲咧就即係唔可以用呢個普通嘅思路嚟諗啦。咁我覺得我自己一定要有整到鴨嘅香味，係啊，點樣可以令到個麵有鴨嘅香味咧？咁就啱啱 Christian 都俾咗好多建議我啦，咁我都令到我思維大開，咁啊，我覺得自己一定掂硬噶啦。片皮鴨大戰西多士，咁嘅即食麵真係諗起都我覺得保期會難做啲咯。片皮鴨嘅味道咧係好難去做一個定位嘅，因為佢係好多唔同嘅嘢夾埋一齊。係咪好心急即刻想研發咧？係，就事不宜遲啦！講真，我真係好中意拍呢個節目咯。睇得出，尤其係今集啊嘛。我要真係留心啲啊！我要留心啲記得個味。點解咩味啊？唔記得啊？唔記得。原來片皮鴨係咁嘅味嘅。如果我唔食我嘅話，我驚我唔記得咗個麵應該點整。好，片皮鴨都有，齊料開波啦！三正正。今日咧揾咗同學仔兩位同學仔做你哋嘅助手，幫你哋研發產品。咁你哋加油努力啦 Hello， 同學仔我同學仔。 ！Hello， 你好啊。請問點樣研發嘅咧？啱啱嘅研發經過，我就直接將嗰啲嘢掉晒落個嘢度，跟住攪勻佢變成一個湯底，跟住之後直接攞嚟變成一個湯。點諗到㗎？點諗到？因為見到 Christian 第一個步驟就係咁樣做。好，我哋 plan 一 plan 佢。我純粹覺得係咁樣掉晒落去，之後一次過整就係最快咯。喂，而家叫你研發片皮鴨即食麵啊，唔係叫你翻屋企自己煮麵啊。Doctor 蔡，唔該點醒佢啊。Doctor 蔡煮嘢食最緊要咩啊？色香味俱全啊！唔打得都要睇得啊！嗱，見唔見到啊？佢好大膽咁吞落肚嘅。識唔識出片皮鴨嘅味道啊？哦，唔方便當面講係嘛？明嘅。佢用咗一個好聰明嘅方法，一開始咧將啲烤鴨啦、啲醬料啦，就用個攪拌機攪爛咗，然後再煮嘅。咁咧嗰個醬料嗰個結度咧係即係個味道係 OK 嘅，但係咦？呢個咪嘔吐物拉麵？你唔好嘈啦！哇！西多士呢個撈麵咧，啲醬係要濃郁嘅。我呢個嘔吐物真係成篤屎咁啊！喂，你唔好咁樣啦，人哋都未完成嗰個樣，你又影？等等先，我未完成嘅，要加埋啲西多士落去嘅。哦，未完成係嘛？唔使急，慢慢嚟嚇，慢慢嚟，慢慢嚟。等等啊，可以加多少少糖漿喺呢個西多士嘅上面。
不得不承認，保奇亞對呢碗嘢嘅形容真係相當之貼切嘅。你肯定係講到勁衰啊！你試下中肯啲，你當我唔係你嘅對手先，其實真唔係咁差，係咪？阿多多初你都好公道嘅人，點啊？即係呢個係絕對唔可以食落肚嘅咯。佢難食在於佢真係一個西多士咁嘅味啊！佢係 exactly 係西多士咁嘅味撈落個鹹嘅麵度，令到佢張住一嚿嚿，跟住之後完全係一個糊仔，係俾細路仔食1歲嗰啲人食嗰啲糊仔啊！糊仔啊，師兄！同埋佢起晒沙，成個嘢起散嘅佢個麵，所以佢有改進嘅空間。好大啊！下一次再繼續改良。見唔到啊？佢開始講嘢啦！我講咗真話之後，起散啊，師兄！你唔好咁多嘢講先，我試下你嗰個，睇下咩咁巴閉。食曬喎！又會食晒啲咩嚟㗎？食埋佢咯，嚟啊嚟！食啊！我試下味啫，咁你起碼可以知死知彼啊嘛。咁你都啱，不過你有帶胃藥㗎嗬？哇，好難食啊！哇！你嘅演技衰到，唔係啊，而家好難食，有陣酸酸臭臭嘅鴨味，真係好難食。喂，你嘅演技幾流啊，流到咁。真係好難食，同唔該你一紙咁酸熟可能攤凍咗啊！係攤凍咗，攤凍咗，攤凍咗影攤凍咗好耐。你夠膽而家試？我而家唔夠膽啊！咁結，咁結過咗咁耐，等咗你幾耐啊？我哋玩電話都玩咗幾轉啊！呢廚餘嚟㗎咋？真係好難食。你哋真係以為研發一樣新口味容易㗎？幾日之後就係決勝日啦，自己執生啦！醜婦終須見家翁，兩位獵人經過一連串食品科學知識嘅訓練，再加上廚師 Christian 喺食品研發上嘅指點，嚟到今日嘅大考核，究竟邊個會勝出，奪得呢個我最喜愛大獎呢？即食麵新口味研發大賽即將開始，兩位獵人呢要準備你哋嘅新口味即食麵，俾公司嘅同事試下味啦。我嘅感受係同之前一樣啦，都係我贏啊 OK。哇！咁鬼弱嘅嘢都俾你講得出。我哋都唔多講啦，而家你哋開始煮啦。總之佢係不停想打擊我，收皮啦！但係我係唔會俾佢影響到嘅。整嘢食呢啲咧，即係唔可以用呢個普通嘅思路嚟諗啦。好勁嘅花生醬味，係但係幾香喎。西多士味，哦，鴨嗰個就似翻鴨咯。片皮鴨味喎，西多士又冇西多士，咁你擺塊麵包度當西多士啊？都係片皮鴨。有啲怪啊，因為有甜有鹹啊。片皮鴨味，佢個鴨係幾好味嘅，佢仲 keep 到嗰種油味啊，都係片皮鴨味啊！俾個 close up 我憋一憋啲眼淚出嚟，食落都幾有西多士嘅感覺。西多士味，你上面仲讚咗句好味喎，有好味啊，有湯味。冇西多士味， OK，咁好唔好味啊？都好味。西多士。你頭先未食嘅時候咧，覺得佢有少少哇，呢個配搭會唔會有啲甜味嘅感覺？個味道夾翻個麵咧都幾好喎。西多士。哇！而家4比4啦，最後一個。呢個淡，呢個鹹，咁兩個都唔中意喎。少都開心啦。係啊。有冇信心贏到保奇亞就一定有㗎啦，因為佢實在太渣啦，而家好難食，有陣酸酸臭臭嘅鴨味。Christian 都俾咗好多建議我啦，咁啊，我覺得自己一定掂硬㗎啦。咦？呢個咪嘔吐物拉麵？即係呢個係絕對唔可以食落肚嘅咯。兩碗心機之作，只有一位贏家。係邊個啊？西多士味。真咦？佢都唔開心喎，佢都唔開心。佢搞咁多屎棍，輸都抵輸嘅，係啊。咁我哋要請我哋今日嘅頒獎嘉賓。哇！有獎頒嘅。頒獎嘉賓，我哋嘅頒獎嘉賓係 Christian。我
我輸咗啊！係咯，係啊，佢贏咗啊！點解咧？ Christian 竟然係你，呢個係我最喜愛大獎啊！冇錯。做咩事啊？發生咩事啊？好唔開心啊佢。 Christian 驚喜現身，又點知係嚟頒獎咁簡單？佢仲會親自試食，選出專業推介大獎嘅得主啊！咁你就先試下味啦，好嘛 ，Christian？喂，真係片皮鴨味。有啲嘢喎，有啲片皮鴨有啲嘅料到啊！感覺喎。嗯，其實我真係估唔到你做到喎。哦。你真係做到喎。即係 Christian 嘅意思係真係完全食到片皮鴨味，係好夠味嘅。好夠味嘅，嗰個鴨味咧係好出，嗰塊皮好抵死咯，好抵死，呢塊皮真係好抵死。嗯 good job， 就頒俾你。哇！竟然輸唔晒喎，真係好彩啊！ OK 啊，好好開心。一人攞一個，唔使俾人受罰都好事嚟嘅。你又知？要罰嘅咩？要罰㗎。係，翻俾你。多謝。兩位真係做得好好咯。如果我喺街見到嘅話咧，我有啲人咧係俾我去試食嘅話咧，我試完之後咧，我會覺得我會買幾包翻屋企請屋企人食。係啊。而家喺 Christian 手上攞到呢個專業推介大獎，就證明咗自己諗嘅嘢冇錯咯，都會對自己煮嘢食或者研發嘢食咧有少少信心，即係開始即係唔會話好似細個咁驚整嘢食咯。經過今次大考，相信你哋嘅經驗值已經大大提升啊！不過好戲在後頭啊！